今日係一個大日子啊！我要去我好朋友嘅婚禮。去婚禮之前呢，我哋就要食個早餐啦。荃灣呢有呢個魚肉燒賣包，所以我就過咗嚟試下。我最中意食嘅菠蘿包、蛋撻，買咗嚟做早餐。根本真係好多嘢飲啦，同埋我哋發現咗呢個幾好味嘅清熱焗，係檸檬清熱焗，幾好味嘅。街坊碌喺香港要食多啲包，因為美國啲包完全係冇咁好食。食完早餐，我而家又出發去愉景灣去我朋友嘅婚禮啦。我人生從來冇去過呢一個地方。其實我去到呢個婚禮好開心嘅，因為我唔知道咁啱翻嚟香港嘅時候可以撞正我朋友結婚。而佢係我喺 Vegas 一個好重要嘅朋友，雖然佢回流咗返香港，但係我見到佢而家今時今日咁幸福，我都已經好戥佢開心。雖然唔可以成日見，但係久唔久返香港聚一聚都已經好滿足。個婚禮超級靚咯，全部都係我好中意嘅顏色，跟住仲要喺正個海邊。請新郎親吻新娘子，可愛嘅小姐一同彼此生活。跟住去完佢哋個婚禮之後呢，我就嗱聲衝去同 Philip 會面，去食我好掛住嘅強記小食啊！佢哋嘅牛肉球係我食過全世界最好食嘅牛肉球，我每次返香港我都要瘋狂食。同埋我同 Philip 兩個係小毒撚嚟嘅，所以我哋好中意睇啲動漫嘢。跟住佢就帶咗我去 MegaBox 嗰度睇一個動漫街嘅地方。我哋去呢個動漫一番街好驚喜啊！一嚟佢冇乜人啦，唔逼，行得好舒服，同埋佢有好多啲周邊產品唔係度度揾到。佢有半層好大，好似個展覽館咁樣。我同 Philip 都忍唔住買咗啲嘢，即係玩具呢啲嘢咧係要 display 出嚟先可以吸引到我哋買。嚇？點咗啊你？即係識最唔叻，識好得意啊！去完 MegaBox，我哋就去咗觀塘啦，又係呢啲我好少去嘅地方，所以難得返香港就要周圍踩下點。我哋去咗一間人人都話觀塘好好食嘅雪糕，不過佢個缺點就係好遠咯，係好唔就腳。雪糕好食嘅，不過啲 service 就好差咯。然之後我哋經過咗眾運士多，係我聽過好多次話好好食嘅燒賣，試咗佢兩種口味，就係豬肉燒賣同埋魚肉燒賣，兩個都係 good 嘅。夜晚我就約咗我個 best friend 同 Philip 喺牛站任食打邊爐啦。我覺得入面嘅雞翼同埋乳鴿係超正，跟住我哋就瘋狂食呢啲。我都唔知係第幾日喺香港醒啦，但係難得喺巴士坐到頭位，我就好忍唔住咁樣 capture 呢啲 moment。坐喺呢個位嘅時候，就會諗翻起細細個我媽咪同我坐前面嘅位嘅時候，佢仲會唱歌俾我聽，係 IQ 博士嗰首主題曲咯。到而家我都仲記得。轉頭我同 Philip 就返咗大圍去鋪頭度探貓貓。又係咁瘦嘅，點解變到？阿張。因為喺美國我哋冇乜機會食燕窩啦，所以返到大圍屋企呢，我就將浸好咗嗰啲燕窩分裝，將佢一包包咁樣想食嘅時候即刻揼翻起佢。如果唔係我細佬見到一嚿咁樣嘅燕窩冰喺個雪櫃度，佢係唔會拎出嚟燉嘅。但我知道我之後將佢分開咗包裝嘅時候，佢都有好乖咁燉燕窩，一次過浸晒挑晒霧，之後咁樣分包裝擺喺個冰格度，想食嘅時候拎出嚟燉。晏晝嘅時候，因為大圍有一間好出名嘅金城茶餐廳，我哋就算排到入去食都好逼，跟住我哋就嗌咗外賣返屋企食。佢出名係肉餅飯啊，個肉餅飯幾好食，但係我唔會排咁耐隊去食呢個肉餅飯咯，所以嗌外賣係明智嘅，返屋企食又舒服。我即揀啦，你見唔見到好多牌？我邊好多 fans 喺度啊！
你睇乜嘢？哎呀！哎呀，擺啊，成個擺俾咗包小心啲啊！鮑魚海參菜。細細個一直食開嘅春卷係蝦春卷嚟嘅，係去到外國之後，發現外國嘅春卷係素春卷，係冇蝦春卷，跟住就覺得好奇怪，所以我翻到香港見到蝦春卷，我就會忍唔住嗌嚟食噶啦。我哋翻香港都唔係旅客嘅心噶啦，基本上都係變翻係好似平日生活。其中一個喺香港好中意做嘅活動就係行惠康同百佳啦，好多正嘢，超市裏面好多嘢想買，就會喺香港嘅時候試晒佢。經過麵包鋪，聞到麵包鋪嗰陣香味係覺得好幸福嘅，所以我每次見到菠蘿包我都會忍唔住買一個嚟食。雖然菲力同我已經結咗婚，但係佢都仲有利是收。拆利是，我估呢度有8500，你估幾多啊？9500，菲力，邊個近啲，邊個拎？好多時候我哋喺荃灣晏晝咧要諗食乜嘅時候，第一時間都係會諗住食呢間米線嘅。呢個係 Philip 人生最中意食嘅米線。我平時就要嗌腩肉紅腸嘅，Philip 就腩肉配乜乜乜。食完晏晝，我哋就出咗去旺角，咁啱遇着有週末嘅市集。我哋兩個小毒撚去得旺角，一定去信和啦，同埋我哋好中意飲呢間花班茶社嘅飲品。以前我一去到油麻地，一定要食呢個通達小食嘅魚蛋㗎，但係好似今次返嚟，自從佢轉咗手之後呢，超難食，我唔會再去食㗎啦。正唔正啊？好似有啲唔同咗。去得信和又點樣可以唔去現時點呢？超中意係呢啲好逼好窄，跟住尋寶嘅感覺啊！咩啊？我哋真係好中意飲花班茶社，你睇我哋一日飲2次。呢啲就係今日我嘅收穫啦，全部都係 Philip 買俾我嘅，耶！又唔知第幾日嘅起身。喺美國住得耐咧，慣咗啲 server 第一時間擺低杯水係俾你飲嘅，但係香港嘅杯水係愛嚟洗碗筷。好不幸地，我曾經有飲過一啖。最後我哋係冇食到沙爹牛肉麵嘅，變咗番茄通粉啦，同埋我嗌咗個蛋撻自食。啲蛋好滑喎，其實好正嘅喎。喺樓下食到啲質素算係咁咯。跟住又到 DIY 時候啦，嗰陣時好興講係買呢隻日本提子，sparkling water 就可以食到提子入面係有氣嘅。因為呢兩樣嘢都係我好中意嘅嘢，所以我就好想整嚟試下啦。話說 Philip 喺新之城一間鋪仔度買咗個盲盒啦。呢4個我都 OK 嘅，有2把劍咯，得呢個有2把劍。OK，咁都中咗一隻。收貨，呢3個咯，唔好俾其他嘢我。下一站大窩口，下一站大窩口。我哋今日晏晝咧就出咗去中環同 Philip 爹哋媽咪去食廚魔名人坊啊，跟住食完冇耐就執咗啦。話說我同 Philip 咧成日睇啲人食中菜都會食呢個焗蟹蓋，我哋未試過，跟住好奇就嗌咗嚟食啦。其實幾得意嘅，唔係我哋中意食嘅嘢咯，因為佢好大陣洋葱味，我覺得好似啲忌廉湯塞咗落個蟹蓋入面嘅感覺。我哋條肺你食唔出呢啲嘢。跟住呢一個係一個好高級嘅乾炒牛河，好似係和牛乾炒牛河，睇落去咧就幾 fancy 嘅，但係咧好似都係嗰啲粗炒感覺正啲。
轉頭我哋兩條獨獨又去咗一個地方睇模型，喺筲箕灣。我哋上網睇係超大個，好似玩具倉庫咁嘅地方。呢啲地方就啱我哋尋寶啦。可惜咩都買唔到，但係見翻好多好細個、好懷舊嘅嘢咯。筲箕玩完之後就去銅鑼灣啦。Philip 好中意呢間，我哋嗌咗個 Hojicha Warabi Mochi 嘅嘢，應該係焙茶蕨餅啊！我哋最中意飲嗰杯嘢，唔平嘅，但係幾過癮。呢間酥皮餅定唔知拿破崙餅嘅嘢，我知日本好出名，但我唔想日本度排隊啦，咁我就去銅鑼灣度揾佢嚟食。點知又唔使排隊喎，完全冇人嘅，都係我中意食嘅嘢。一個酥皮好香甜，上面啲糖好似 crème brûlée 咁樣，佢仲可以整 half and half 嘅 flavour 咯，所以好食嘅。唯一唔會翻去嘅原因係因為純粹入面嗰啲服務有點差。香港人拍拖嚟嚟去去都係嗰啲地方去 log on 㗎啦，呢度有去 log on，嗰度有去 log on 咁咯。臨返屋企之前，我同 Philip 講話，我想經過強記小食買返啲小食食下，佢就帶咗去食強記啦。又若干日嘅朝早，去返上次嗰間早餐店度食咗個沙爹牛肉麵咯。我哋晏晝提早去排隊，就係新景園咖喱小食啊！佢未開門，其實啲人已經排隊咗，出名超大份嘅咖喱豬扒啦。我係約咗我以前喺美國讀書嘅一個好朋友喺嗰度見面嘅。佢嗰啲嘢係真係好大份啦，個咖喱汁好好食，同埋啲豬扒都好好食。不過佢要一人嗌一份，我同 Philip 勁細食，跟住嗌咗3份，係食唔晒咯，有啲浪費。我嗰時食個乾炒牛河係冇味嘅咯，我係超級驚訝，佢已經係差咗啦，所以我唔會再翻去食嘅。跟住我個 friend 就帶我哋算係中環一日遊，帶我哋去中環街市行下啦。因為我之前見佢重建咗，一直都好想去賣嗰啲嘢，都好有香港特色，就好啱我哋呢啲離開咗香港又想揾下香港情懷嗰啲人。地鋪嗰度有間鋪仔係真係細個小朋友嘅時候嗰啲玩具嘢，竟然仲揾得翻喎！呢個真係充滿回憶啊！即係我覺得我細佬有咯。之後我個 friend 走咗先，我就同 Philip 去咗大館度行下。因為我以前有個朋友帶我去大館行咗一日啦，但係其實我唔識路嘅，喺大館度周圍兜嚟兜去，跟住發現冇咩好行，跟住又走咗。因為我同 Philip 唔係一啲有民粹氣息嘅人，所以呢啲地方唔啱我哋行。再之後，我哋就去咗尖沙咀啦。我哋去嘅呢間模型嘢咧，其實已經執咗噶啦。不過嗰陣時咁啱開咗冇耐，就過去睇下。其實入到去嘅時候都覺得會執噶啦，入面啲人都唔係做嘢，個個喺度傾偈，跟住又冇乜人行喎，純粹係當展覽咁樣鳩行一次咯。
最感嘆係以前曾經好輝煌嗰啲地方，好似對灣啊嗰啲係好多人行噶嘛，而家去到係好似嗰啲兜貓 Outlet 咁樣，冇乜人，跟住啲鋪頭又冇乜嘢買，好冷清。跟住我就同佢哋拜拜啦，因為我夜晚要翻去中環揾我個朋友啦，就係今次條片頭群結婚嗰個女仔啦。你雖然結婚嘅時候係見到面，但係冇乜機會交談，係到夜晚嘅時候，我先有機會同佢聚一聚，大家互相 update 下近況。我真係覺得佢而家好幸福，好開心啊！我覺得佢當日揀翻香港呢個決定係冇錯嘅，所以我好衷心咁祝福佢，希望佢以後都幸福快樂。真係好靚啊！到咁多年都仲係咁靚，好厲害。完。